最大嘅 feeling 最 touch 嘅嘢，最 touch 嘅嘢。好嗱，你攞我哋最後嘅相咧，你估係邊個最後？啲相係邊個最多？李榮峰黑柴打柴啦，邊個係第一集啊？大家咧係冇估錯嘅，黑柴係最後嘅，即係厚到咧我哋要分開裝。你咁誇張啊！散出嚟。黑柴一，你見咗阿打攞電話俾阿根，有冇咁？分鐘之後跑頭。有冇咁厚啊？要唔要？有咩強啊？係啊，派我定係大冇張咁大粒？肯定太好張啦！好多嚿啊！準備。係啊，係啊，指我啊！係啊，對。邊啊？哇！咁睇，今日全部都之後睇同你全部都有喎。呢個原來仲一集啊！一集啊！啊！點解冇你個相？哇！得啦，呢300啦，短嘅時間。我 keep 住咗呢個咧。我有咗邊個？係喎，我有咗2年，佢入咗2年3年啦。佢可以咁大㗎？你俾啲咩？你睇下，睇到咩會啦？會睇啊！因為佢好多瞓覺相啦，會左樣啦，全部俾你拖完晒。你偷現啊？佢講明俾你影。他實點咁多就因為瞓覺最多，赤裸相都係最多。大佬，大佬員工。係邊聽唔代表邊聽講嘢。啲遊戲嗰啲。細個嗰陣時做咩？哎呀！點解就會喺度嘅？你都喺我度嘅，間之後佢得學埋睇咩？邊隻經典啊？阿男仔啫。入翻邊咧咁？識咩門？識你發路。要人。揀咗就 send 佢放我聽下。叮。我啲時間變咗啦。要啊！睇入啲啊！